94年成立，喺美國作全國性廣播。TVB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樂！恭祝 TVB 生日快樂！好啦，生日快樂！係經過第一回合嘅比賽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想問下佢哋，睇下佢哋有邊個覺得自己可以攞獎。我只係想同志偉講聲，即係靠死力咧，咪咧冇用㗎。我唔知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呢樣嘢自己好難衡量咯。但係我行出去已經接到好多電話、記者朋友，大家都話我節目好好咯。咁啊，同埋咧就收到好多來信啦，已經啊。你收到信？係啊。你唔俾秋官講。有冇 fax 啊？掛號信點啊？喺外國寄嚟㗎，有啲 DHL 啊咁樣，都話我哋嗰個飛都好好啊。阿秋哥又唔出聲。秋官嬲啦。誒，佢爭啱有咩用咧？攞到分先正式係贏家啊嘛。咁啊冇錯嘅，咁啊睇下我哋啲。好啦，睇睇我哋個計。雪亮嘅眼睛。好，請評判撳掣。好。我哋而家睇翻啦。好。綜藝資訊組嘅咧就係掟飛刀，戲劇組嘅咧就係燒魚，歌星組嘅心靈感應。172啊！耶！3分啊！第二就係歌星組，第三就係戲劇組。咁即係話咧，而家攞到30分嘅咧就係綜藝資訊組呢個回合。冇錯，跟住咧就係歌星組，但係20分，而戲劇組咧就係暫時10分啫。咁啊，馬上咧就唔該3位隊長，你哋翻去嗰個。隊長咁快有隊長啊？隊長。隊長。去啦！你去邊啊？麻煩。佢哋嗰邊搞咩咧？資訊組好嘢喎。好嘢！多謝阿姐同阿蛋啊！哇，我哋呢邊係大陣仗啊，呢邊大陣仗啊！你睇幾多人？好多人都喺度等緊阿陳東師傅整啲乜嘢俾我哋嘆喎。係啊，古靈精怪又有請阿陳東師傅同埋張蘭先生。係。咁歡迎。佢哋兩位咧就會係我哋呢一個環節嘅評判嚟嘅。好嚟，我哋過少少呢邊先啦。麻煩曬你哋兩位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呢個咧玩嘅遊戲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分係4個階段，咁啊每個階段咧就會派啲組員出嚟食嗰啲東西，咁啊食曬為止。本來食嘢就好簡單啫，但係食乜嘢咧？一陣你就知啦。而家大家咁啊食一隻就得分咁樣，係。讓開俾大家睇睇先。睇睇先啦。嗱，而家第一盤咧，大家見到呢度咧，哇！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啲咧就係有嚇，就係呢個蠍子啊，蠍子啦，同埋呢個就係蜂蛹，仲有就係麥皮蟲啊。咁一盤咧就10分，你哋要食曬呢度所有㗎，咁就有10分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而家係而家。首先咧，嗰啲隊長出嚟試下先。阿志偉長，嚟試下啲蟲啦。食啊！我食咗啦，我今朝食咗啦。我哋一齊試多次啦。一人試啊！嚟，阿華仔試多次啦。華仔你試下先，華仔。嗱，你食啦。你食我又食啦，你食我又食。喂，你得唔得？喂，華仔，你食乜嘢啊？喂，你要試下先，試下先。嗱，隊長一定要試嘅。哦，真係好食啊！好啦，算啦。好，啲隊長都係搞震嘅。係啦，隊長試食完啦。開始啦。好啦，第一組嘅隊員就係嗱戲劇組簡佩君同明軒。係唔該，各位準備。綜藝組文家永同莫家瑤，仲有歌星組嘅羅敏莊同埋幕後玩家嘅陳仲雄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嗱，我哋咧就會有2位。隊長可以幫手。3次20秒嘅。好啦，預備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隊長可以幫啊！準備啦，1、2、3，送來啦！隊長可以幫手。隊長可以幫手。志偉。倒落去啦！睇先，等我睇睇先。綜藝呢邊走去食曬喎，呢度食曬，冚唪唥搬曬落地下，食曬，冇錯，食曬。喺呢度食曬。呢邊咧就茅少少啦，嗰邊搬曬落地下。呢邊咧，唔好過嚟啊！就冇做，呢邊咧食咗一碟啫。評判不如俾評點樣咧？俾檢定，大家都係食唔曬㗎啦。咁啊呢邊咧直情食唔曬啊！喺個地下啦，評判啊，食唔曬啊！喺呢邊啊，師傅好嘢，好好食啊！我就唔明啦。好嘢啊！真係。我認為咧，喂，我認為咧呢個回合咧就完曬啦。唔係喎，嗰邊有分，你都未睇我哋邊個？你呢邊未睇我哋嗰邊就心中有。仲有。食第2味好冇？好啦，食第2味。第2味上菜啦，唔該。上菜第2味。好啦，講下隊員嘅姓名同埋點樣。好啊，嗱，第2味咧犀利啦，一啲叫做草龍，草蜢啊。睇睇啦，嗱，草蜢，草龍。咁啊計分嘅方法咧就係計分嘅方法咧就係食一隻得2分20秒，隊長係唔使食嘅。準備開始，1、2、3，開始。
咧就係除咗呢邊咧就好正經咁食曬，其他咧就唔係嘅。仲有啊，你睇。其他呢隊員幫手。嗱，我哋而家評判就一路睇住嘅，我哋食埋第3樣先。好，第3樣菜啦。好，第3樣。第三味咧就係桂花鱔嚟嘅，總共有2碟，每一碟都有10隻。如果食曬一碟咧就有50分。唔好打住啊！準備。50分一碟啊！50分一碟，準備。1分啊！食曬佢啦，喂，你哋唔可以咁多人食嘅喎。20。哇！你哋好矛啊！犯規。成咗，呢隻仲喐啊！犀利啊！呢邊冇犯規。綜藝諮詢組，好啦，夠鐘，又係食曬啊！綜藝諮詢組食曬，好嘢，呢邊咧都食曬，唔係呢邊就好矛嘅，又係後邊嗰啲出嚟幫忙食曬。睇下嗰邊，呢邊完全未食。呢邊咧又係啊，評判都話黐矛呢兩邊。唔係啊，我哋真係一隻隻食喎。唔該曬。佢哋全部都係抌嘅，我哋贏啊！應該呢個。我哋係食得好有到，唔嘥好高招啦！不如攞個評判出嚟睇下啦。嚟，呢個評判嗱，呢個評判犀利啦！評判有田鼠啊！睇睇先。係呢組㗎。睇。有桂花鱔。係。好啦，預備啦！1、2、3，食啊！食啦！哇！食啦！你啦，千祈唔好一齊食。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好核突！停！又係綜藝資訊組食曬係咪？諮詢組食曬。我估唔到你啲女仔係咁啊！呢邊係剩翻好多。有我嗰邊剩翻好多，似乎嗱呢次都係諮詢組食曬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咧將個評分交俾評判，冇錯而家睇卡巴嗰邊進行緊嘅項目，好唔好？好，即刻睇睇。哇，食曬喎，真係。哇！嗱，嗰邊真係好勁啊！顯見 TVB 啲藝員咧，為咗自己嗰隊攞獎，無所不用其極。不過有一樣，千祈喺屋企睇緊嗰啲小朋友唔好學啊嚇！咁我哋喺卡巴呢度咧，又進行一個非常緊張嘅英國足球比賽啦。係啦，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普通嘅足球比賽，而係叫做英國咧人肉足球機啊！犀利啊！要睇睇我相信大家咧玩過類似呢咁嘅足球機啊，但係今次係真人表演嘅。係呢個緊要啦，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為咗公正起見啊，我哋請到國際裁判陳譚新興同我哋做公證。唔該曬。特別咧邀請到石金華咧係同我哋大家都聽慣嘅廣播啦，依家咧就講呢個我哋嘅人肉足球機啦。好，係啦，比賽咧，三位隊長都嚟咗啦，睇佢哋有咩講先，好唔好啊？係，好啊，加油！我覺得我哋今次會贏啊，因為我哋頭先食咗啲蟲啊，開波！開波！好嘢！好啊！我哋又抽籤咗啦嚇，係。而家咧就由歌星組啊對綜藝資訊組嘅。經過咗抽籤之後咧，紅白色衫嗰啲歌星組啊，綜藝組方面咧就着住藍白色衫㗎。咁啊，呢一個嘅比賽咧就十足啊！以前我哋玩嘅時候嗰啲啊足球機啊，咁啊，黃興平有冇機會？哎呀，陳啟達腳長啊，撩到個波！哎呀，胡英文點樣可以撞牆啊？個波係啊，冇錯啦！黃興平撩唔到，梁炳攞到，哎呀，江啊，海俊傑起腳點知俾許修儀接觸先啊，起腳射唔到啊！哎呀，你睇先過翻嚟邊？黃興平、胡英文，哎呀，轉身啊，陳啟達你好乜嘢喎嚇？冇烏龍喎，仍然係胡英文攞到。胡盈盈起腳得唔得？可中意，可惜射唔到。梁克文攞定嗰種撞牆交俾前面嘅許修儀，哎呀轉唔到身啊，弊啦！許修儀終於撩到過到嚟，但係仍然唔得。黃曉明夾住個波唔得啊，唔可以咁樣做啊！陳啟達喺度射撩住，哎呀好嘢！陳家榮將波撩高咗啊！比賽繼續，過翻嚟呢邊有機會啦！可中意，哎呀唔得啊！見到劉倩而家夾住個波，睇下點樣諗計先。哎呀都係唔得。李嘉誠哇亂咁踢唔掂㗎，嗱唔好踢到對方嘅上場暗寸啦。秋怡起腳啦，報仇啦！哎呀撞牆唔得，過翻嚟呢邊仍然係俾嘉誠攞到波，撞過嚟呢邊想話利用撞牆嘅攻勢過翻嚟呢邊係唔掂啦，許俊傑咁點掂啊？過翻嚟呢邊，哎呀未入啊！未入啊！未入啊！喂，一陣啊！球證
入咗呢球，喺網彈翻出嚟嘅，開個攞，未入啊！入咗1比0啊！咁啊，比賽可以繼續。繼續啊！服從秋兒攞到個波之後，跟住加星撞牆過嚟呢邊，可惜呢唔到仍然許俊傑，哎呀，終於入咗球。時間冇多啦2比0，好，比賽時間亦都夠啦。咁喺度宣佈紀錄先嚇，應該咧就紅白色衫歌星隊贏2比0。好，歌星隊贏咗2比0。咁而家咧就係歌星隊勝出嘅喎，我哋睇下廣告先，就翻嚟咧仲有第2 part 比賽嘅。